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心靈女王啦。咁好啦，今集咧都係繼續係輕鬆啲啦。咁同大家分享一下修行嘅人啊。咁關於呢一個單獨啊、孤單啊、孤獨啊嘅呢個主題。咁修行嘅人一定係單獨啦。點解咧？點解要咁單獨咧？係咪？咁有啲人就好怕寂寞嘅嚇。咁佢可能因為咁就唔想修行啦嚇。咁但因為修行係一個發現真相嘅一個必經之路啦，咁而呢個真相就我哋一個人嚟一個人走啦，係咪？咁所以點解我哋一定要係向內啦？因為個真相係由我而嚟噶嘛嚇，咁所以我梗係由自己嗰度去揾翻呢一個真相嘅答案啦。咁所以呢個整個過程就變咗係向內探尋嘅一個過程啦，就一定係單獨啦，同埋面對自己嘅一個課題嚟嘅嚇。咁我記得以前咧，我曾經做一個節目啦，叫做你說怎麼辦，係一個心理學嘅節目嚟嘅。咁當時有一個好資深嘅精神科嘅教授啦，就係陳立教授嚇。咁佢都講過，我覺得都幾認同啊。佢話咧，英雄都係孤獨嘅。哇，好型啊！英雄都係孤獨，點解咧咁樣？佢話你留意下，如果人群一大班人嘅話咧，通常做啲嘢出嚟咧，就係破壞多過建設嘅。嗱，呢個佢講㗎，唔係我講，大家消化下啦，自己用翻嗰啲我教嗰4部曲去睇下陳立教授講呢番説話係咪真㗎啦？但係咧，往往拯救咧，或者係做一啲好偉大嘅嘢咧，通常都係一個人完成嘅。可能嗰陣時係最高度嘅寂靜啊，同埋專注啦，係咪？咁所以英雄咧，通常都係單獨嘅，可能多個人就多個聲音啊，多個反對聲音啦，就有衝突就好難成事啦。一個人就可以完成整個任務啦，可以好完美，所以啲特工啊、殺手啊，佢啲都係單獨行動啦，係咪啊？通常個任務就可以完美地完成啦。咁修行都有啲似係咁嘅，咁就可以完美地完成啦。咁所以首先大家要留意就係，如果你見到啲修行嘅人成一大班人嘻嘻哈哈，成日坐埋一齊喺度傾呢樣傾嗰樣，講到天花亂墜咁樣，講到好勁咁樣。日日都要見人，日日都有大班人陪住嗰啲，咁你知佢修行修到咩境地啦？否則一個真係完整嘅修行嘅人呢，其實佢心靈好滿足，佢自己好安靜坐埋一角咧，佢都已經覺得好豐盛同埋好幸福噶啦，根本就唔需要我要揾10個人陪住我，或者我講俾10個人聽我有幾勁啊，即係唔會有呢啲咁嘅諗法噶，呢啲係超級好笑啊！又話我去到咩境界啦，好想同你講咁樣，其實呢全部都係未得啦。否則有咩好講？其實冇咩好講嘅，只不過我都係50歲啦，咁我先至係覺得，唔好成日收埋晒啦自己啲嘢，即係修行嘅嘢同大家分享下，有興趣我去聽下咁解啫。你唔聽我都坦白講都唔係好理啦，唔係太在乎啊，講真，因為啲嘢喺我袋裏面嘅啦嘛，我當然唔在乎啦，係咪？但係你哋如果有興趣就去聽啦，即係免費嘅。咁所以想講嘅係咩咧？單獨。咁當我哋修行必須要單獨嘅時候，要獨立個體嘅時候，我哋必須要面對到一啲咩情況啊？恐懼，驚寂寞啦，驚空虛啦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好細個嘅時候，啱啱初去修行嘅時候，即係10零歲嘅時候咧，我就已經係知道有一個大師咧啟發到我嘅，嗰個叫做克里希那穆提，你哋可以揾到佢嘅書睇嘅嚇，佢係印度嘅大師嚟嘅。克里希那穆提，佢都講過，佢成日將愛同恐懼咧擺埋一齊講嘅。咁因為其實佢係同一樣嘢啊嘛，即係你愛嘅反面就係恐懼啦嚇，恐懼嘅反面就係愛啦嚇。所以當你充滿愛嘅時候，你就無懼嘅嚇；而當你恐懼嘅時候，因為你唔夠愛，唔知你明唔明啦？所以有時當一啲父母，我曾經講過下嘅，成日都去嚇啲仔女啊、鬧啲仔女嘅時候，佢唔係唔愛，但係佢係唔夠愛咯。如果佢夠愛嘅話，其實唔需要用呢啲手段嘅，根本上。呢個充滿愛嘅人，大把智慧方法就可以去教導到或者係指引到啲小朋友啊，或者可以同你另一半好好溝通，係唔需要用惡啊、強硬啊，即係夾硬嚟，係唔需要㗎吓。咁所以咧，對於恐懼，其實佢都係一個修行路上好重要嘅一道門嚟㗎吓。特別我哋係修唐望戰士精神嘅完美無缺，係追求力量嘅話咧，恐懼其實係能量嚟嘅吓。你越面對佢咧，你能夠去降服佢嘅話咧，咁佢就會成為你嘅力量噶啦。我唔理你係怕黑啦、怕單獨啦、怕空虛啦、怕鬼啦、怕乜嘢、怕冇錢啦，你怕乜嘢都好啦，你就面對佢啦。
去拆解佢啦，了解佢啦。咁呢個恐懼咧就會成為你嘅力量，就好似佛教裏面所講嘅無明，你就去拆解佢啦。如果你真係無明嘅話，你更加要去拆解佢，去研究佢點解我呢件事會咁無明嘅咧？即係好似唔清醒咁樣，做錯決定啊，做錯行動啊等等，直至到你會變得清明啦嚇。覺知其實就係修行到耐啦，四部曲做得好啦，你就會處於一個清明嘅境界，就我所講嘅戰士能夠真正看見嘅能力，就好似佛學所講嘅清明嘅狀態啦，無所畏懼嘅嚇。只有無所畏懼嘅戰士先至會真正充滿力量。只要你有任何嘅恐懼存在，你都要去留意，怕睇牙醫啊，怕睇醫生乜嘢都好啦，你就去好好咁樣去研究，去正視，去面對你呢份恐懼嘅背後原因，好好咁拆解佢。呢個都係修行嘅其中一個必經過程。